如果老細咧，你最近想喺三鄉買一間5房嘅別墅咧，咁我今日重點推介呢一間嚇。呢一間別墅咧係單邊位嘅嚇，光線啊採光非常之好。咁我哋一齊入去屋入邊睇一下。呢一位業主咧，佢原計劃咧係花150萬咧就裝修好呢一間屋嘅嚇，點知咧佢花咗280萬喎。咁就好似呢一塊屏風咁，佢就話使咗18000蚊嚇，靚了。咁我哋繼續嚟睇下，哇！呢一個樓梯嘅扶手啊，全部都係用實木嘅嚇，摸到都好舒服，質感非常之好。仲有呢個樓梯嘅大理石啊，都用得非常之好。咁我哋咧嚟睇下呢一個客廳，哇！超大嘅客廳啊！呢一個客廳咧真係可以約好多朋友仔一齊嚟呢度玩都冇問題啊！咁呢一個業主咧，點解個裝修超咗咁多預算咧？因為呢一排啊，全部都係擴建出嚟嘅嚇。佢而家個面積咧係擴建到517方嘅。咁呢一間別墅咧係一共咧有5間房嘅嚇。一樓咧就有一個長者房嚇，父母一齊住咧，咁佢就唔需要爬樓梯啦。咁我哋繼續上去2樓睇下。呢一位業主啊，真係非常之有品味嚇，淨係呢一盞燈啊，都賣咗幾千蚊嚇。好，咁我哋入嚟房間睇下。呢一間房咧非常之大，咁佢咧係都有獨立嘅衣帽間同埋洗手間嘅嚇。咁跟住咧，我哋繼續睇下另外一間房，都係2樓嘅。哇！呢一間房都非常之大啊！都分唔清楚究竟邊一間先係主人房，跟住我就去問業主邊一間房先係主人房呢？業主同我講，每一個房都好大間，每一間房都去做主人房。嗱，呢一間房咧都係有一個獨立嘅衣帽間、獨立嘅洗手間嘅。呢一位業主話咧，呢一盞燈賣咗3萬蚊，點解咁貴？我都唔知。歡迎有興趣嘅一齊嚟睇下點解咁貴。好，跟住咧，我哋入嚟3樓嘅房間睇下。呢一個係3樓嘅一個都係套房啊，每一間房真係都非常之大。咁呢一間別墅咧，真係非常之適合多代同堂、3代同堂，即係屋企咧人氣旺嘅嚇，就好適合啦。房間特別多，歡迎咧有興趣嘅朋友喺評論區留言俾我。